今集我哋夜晚出動嚟到上環河嘅泰安樓啦。今次係我第一次自己做主持啦，都食佢哋魚蛋同埋齋啦。佢係索晒啲汁啦，跟住啲嘢咁嚟到呢間海南雞專門店海南雞髀飯，好滑啊個雞，超滑嘅雞嚟㗎。嗰隻牛油三文魚手卷啊，梗係我每次嚟都會食嘅一個手卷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夜啦。今集我哋夜晚出動嚟到上環河嘅泰安樓啦。今次係我第一次自己做主持啦，因為我而家所在嘅時空，我嘅好拍檔踩翻咗英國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個上環河嘅泰安樓咧，就同大家介紹下上環河嘅名物同埋咩好食嘅嘢食嘅。Yes， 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嚟掃街 ，Let's go。第一間嚟到呢個嘅魚蛋度食佢哋魚蛋同埋齋啦，試下先。買咗少汁啦，因為個姐姐話會好辣呢個汁，因為沙爹汁嘛。買咗少汁下點樣先？試下魚蛋先，魚蛋係佢哋嘅出名嘅，色好出。哇，覺得好辣喎！好入啊！魚蛋係好彈牙，跟住汁都唔錯。不過啲辣算係嗰啲好食得辣嘅人啦，所以我覺得佢係好食嘅。不過係因為我食得辣，所以食得麻麻啲。但係如果大家中意食晒一隻啊，或者食得辣啲都可以試下食呢個齋。哇！呢個就係我仲辣，因為佢係索晒啲汁啦，即係啲嘢。好食啊！加唔夠啦，過埋啲嘢。由於實在太辣嘅關係，我最後哎呀，等等，嗌咗呢個係焦糖紅糖風味嘅奶蓋紅茶，佢個底係一個紅茶 base 啦，跟住上面係一個奶蓋同埋啲焦糖嘅脆脆，上面應該係好似魷魚遊戲嗰個紅糖，試下先，試下奶蓋。個奶蓋咧甜甜地有陣焦糖味啦，呢間幾好飲喎呢個奶蓋。飲咗茶底啦，佢同個奶蓋都埋咗少少嗰個 OK 嘅，紅茶底就正常紅茶底啦，冇乜嘢好，都冇乜嘢好評價，不過 OK 嘅。第一間嚟到呢間海南雞專門店，去食海南雞飯啦，嗌咗一個海南雞髀飯，咁每個飯嘅餐都會有呢個嘅冬瓜湯。試下先，呢間好期待，呢間係泰安樓名物嘅海南雞嚟嘅，試下先。好期待呢個真係，因為我真係都算中意食雞肉噶啦，所以呢間我極期待，因為我好耐冇食過呢間，呢間係細個都食過嘅，試下先。好滑啊個雞肉，好好食啊！試埋個飯先，個飯應該油飯嚟喎。都係油飯嚟㗎，但係有個缺點位就係佢上面淋咗豉油多咗少少，我覺得有啲鹹。係都唔錯嘅，就得最滑啊，好好味啊！呢個真係，叫一啖海南雞，一啖粉，超好味啊！依家，而家我陣間同我媽講買翻嚟俾食。
好好食啊！下一間就嚟到呢間已經就食呢個嘅手卷，我就嗌咗呢個嘅 A40嘅火隻牛油三文魚手卷啦。呢間係我每次嚟都會食嘅一個手卷啦，超級好食嘅，因為我中意食隻燒三文魚啦。跟住佢咧都幾大個嘅，10蚊嚟㗎，試下先。OK 喎，呢個大家必買呢個，好好食。但係美中不足嘅係只係啲油，不過唔理喺佢煮嘅好食，非常之唔錯。呢我哋拉屎一陣嚟到呢間美姐糖水啦，就嗌咗最中意食嘅多個新聞啦。我今次嘅泰安牛雲食就到呢度啦。今次嘅掃街之旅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開心啦，食到好好味嘅嘢啦。咁今次嘅香港美食就到呢度啦。中意條片就記得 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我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。我哋下集香港嘅時候再見，拜。今集就會橫跨旺中同埋旺角豉油街同埋市街嗰邊，呢間咧係非常之多元化，其實有21粒嘅小丸子啦，香港人開嘅連鎖漢堡店，一星一桶嘅風檸茶，好好味啊！覺得好幸福啊！今日真係〜